我想問咧，大家有冇試過咧係因為皮膚問題啦，或者係濕疹底啦，就會用一種叫做類固醇嘅藥。咁但係咧，類固醇咧係一種又惡又恨嘅藥嚟嘅，因為咧佢會俾好多嘅錯覺我哋咧，以為我哋搽完之後就會好翻咗。咁咧，但係其實啲毒素係冇排出嚟嘅時候咧，就仍然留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嘅喎。咁但係搽咗上塊面度啦，或者可能啲手甲位啊、腳甲位啊，啲皮膚咧就會越嚟越薄啦。但係咧，其實佢一搽咧就真係收翻晒啲濕疹問題啦，就以為好翻晒啦。咁而實際上咧，其實我哋係需要諗辦法去點樣處理翻我哋身體入邊嘅一啲毒素嘅。我自己咧本身係一個醫療顧問嚟嘅，因為我同媽咪咧都透過營養咧去改善咗身體痛症嘅問題，而且媽咪咧更加喺半年裏面成功減咗54磅添啊！咁現時我跟緊一班醫生、護士、營養師去學習營養知識啦，同埋咧我哋都會經常搞一啲唔同類型嘅營養教育講座㗎。咁我平時嘅工作啦，因為都係會幫好多客戶咧去安排見唔同嘅專科醫生啦。其實喺西醫嘅角度嚟講咧，因為佢唔同嘅地方嘅敏感咧，就會分翻唔同嘅專科去睇啦。例如咧，頭先我哋講緊濕疹問題啊，或者皮膚上嘅問題咧，我哋就會轉介翻去皮膚科。咁如果係一啲鼻敏感嘅問題，就會轉介去耳鼻喉科。咁氣管問題咧，就會轉介翻去呼吸系統科啦。腸胃敏感就梗係轉介翻去腸胃肝臟科啦。咁但係喺營養嘅角度嚟講咧，其實會唔會又分翻你唔同嘅敏感咧，就會睇唔同嘅嘢啦？咁其實就唔會嘅，因為源頭咧係得一個嘅啫。就係免疫系統出現咗問題啦。咁今日咧，我嘗試同大家講下，究竟其實我哋免疫系統出現咗啲咩問題咧？其實咧，有好多時我哋都會對唔同嘅嘢有過敏嘅，譬如係一啲冷空氣啊、熱空氣呢類嘅刺激啦，甚至可能對一啲塵蟎啊，或者可能有啲人係食嘢都會過敏嘅喎。咁但係咧，有啲人又唔會啦，咁得意嘅，點解會咁嘅咧？咁其實咧，我哋致敏原係冇變過嘅喎，但係因為我哋唔同嘅體質啦，就會有唔同嘅反應啦。咁如果對於一啲真係敏感體質嘅朋友嚟講咧，佢哋身體就會有啲比較大嘅反應啦。咁喺呢個時候咧，其實佢嘅免疫系統咧就會開始下降啦，咁身體咧就會出現一啲發炎嘅反應啊，而呢一啲嘅發炎反應咧就會喺我哋嘅黏膜組織裏面發生㗎啦。咁透過身體裏面一個叫做肥大細胞啦，呢個肥大細胞咧就會釋放一啲叫做組織胺嘅物質啦，去到我哋身體唔同嘅部分啦。咁好簡單咁比例啦，例如係個肺，有好多朋友仔咧成日都會喉嚨好痕啦，咁啊咳咗3-4個月又唔好啦，又食過好多藥又唔好啦，咁照過個肺又冇事㗎喎。好多呢類情況下咧，其實都係因為一啲氣管敏感嘅問題有關嘅。咁大家又知唔知咧？其實免疫系統同我哋邊一個器官有最大嘅關係咧？就係咧條腸啦。因為咧腸咧係我哋身體最大嘅免疫器官嚟嘅。咁我哋講緊系統最重要嘅淋巴球有70%都係集中喺條腸度啦。即係話咧，我哋個免疫系統強唔強壯咧，就好睇我哋自己條腸度健唔健康嘅。咁有啲朋友咧覺得每日咧去到 poo 啦，就等於條腸健康啦。而實際上咧，我哋講緊個腸道健唔健康咧，唔淨止於 poo 嘅次數，而係咧講緊我哋咧條腸入邊嘅益菌啦，同埋壞菌嘅比例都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咧，成日都會聽到啲人話要食多啲益生菌啊，因為益生菌對條腸好啊。咁其實唔淨止對條腸好㗎，其實對我哋一啲過敏嘅症狀都好好嘅。咁因為咧，我哋條腸入邊咧有個細菌蟲啦，就會決定到究竟我哋嘅腸道健唔健康啦。咁所以如果你係有一啲敏感症狀嘅話咧，就一定要搞翻好條腸。咁就留意翻自己個腸胃習慣係點樣啦。咁我今日咧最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有關一啲奶類嘅製品。咁有好多人咧都好中意飲牛奶啦，亦都覺得牛奶係對健康對人好啦。咁但係咧，大家都知道其實咧牛奶嘅產奶量咧遠遠都唔及我哋人類需要嘅量啦。而且咧依家咧好多牛都好慘嘅，因為咧佢哋要打一啲嘅催乳針啦，打咗啲激素落佢哋度咧，就增加咗佢哋嘅產奶量。而我哋飲緊嘅啲牛奶咧就係喺佢哋嗰度嚟嘅。咁但係問題咧，因為你不停咁泵奶啦，令到佢哋啲牛嘅乳房咧都發緊炎。當你發緊炎嘅時候，我哋仲要喺佢嗰個乳房度拎奶出嚟嘅話咧，就會連同一啲咧致敏原啊，或者係一啲會發炎嘅因素一嘢咧就飲晒落我哋身體入面啊。咁所以話咧，如果有敏感症狀嘅朋友咧，真係絕對建議大家咧戒晒所有奶類嘅製品，即係唔單止係牛奶啊，甚至係一啲芝士啊、乳酪啊，同埋啲雪糕啊都要戒。咁但係當我哋調理翻好自己個身體之後啦，咁其實都有好多食物咧係可以食得翻嘅。咁但係奶類製品咧，我就建議大家盡量都唔好食啦，或者係食少啲啦。咁而益菌咧，就當然去壓制壞菌嘅生長啦。咁同埋咧就可以調節翻我哋腸道嘅蠕動啊。當條腸不停咁喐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冇咁容易便秘嘅。咁同埋咧就會促進翻我哋嘅腸道健康啦。咁而我哋咧有好嘅菌蟲之後咧，就可以幫我哋提升翻一個免疫機能啦，同埋抑壓翻過敏症。咁講起一啲益菌啦，提翻大家，如果咧有啲情況下咧，可能你唔舒服或者病咗啦，有陣時醫生開咗啲抗生素啊，咁你記得咧食完成個抗生素療程之後咧，又一定要補充翻啲益生菌啊，因為咧抗生素咧其實係會破壞我哋腸道細菌嘅平衡嘅。咁我都講下啦，其實咧食啲咩嘅補充品係可以
改善到我哋身體一啲過敏症咧？咁身體過敏症狀咧，其實都同胡蘿蔔素有關係嘅，因為咧胡蘿蔔素咧係可以針對到我哋一啲黏膜嘅組織啦，即係頭先我哋有講嘅，譬如眼睛啊，跟住鼻膜啊、耳膜啊呢啲咧，其實因為入邊都係有啲黏膜噶嘛，咁。同埋咧，佢咧加強我哋呢個組織之餘咧，亦都強化到我哋細胞膜。咁有啲朋友就會問啦，胡蘿蔔素其實係咪即係維他命 A 啊？咁胡蘿蔔素其實就係維他命 A 嘅前驅嘛。咁有時我哋又會聽到話，如果吸收得太多維他命 A 咧，就會中毒嘅喎，會影響到肝嘅喎。咁但係如果我哋食胡蘿蔔素過多，又會唔會驚㗎？出現呢一類問題？咁其實就唔使擔心啦，因為咧胡蘿蔔素咧係喺有需要嘅時候先至會成為維他命 A 嘅，咁再幫我哋咧去加速翻個細胞嘅新陳代謝，即係話咧身體有需要嘅時候咧先至會進行轉換嘅。咁而食啲乜嘢可以吸收到咧，就係一啲芒果啊、木瓜啊、紅蘿蔔等等啦，咁同埋一啲綠色蔬菜啦，就譬如係菠菜啊、西蘭花啊，都有胡蘿蔔素嘅。咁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哋冇可能餐餐都食咁多胡蘿蔔素去補充啦。咁但係我哋又真係需要補充噶嘛。咁我哋就會利用一啲叫做補充劑。咁當然補充劑其實我哋都要睇翻佢嘅來源喺邊度啦。咁我哋都可以揀翻一啲咧係佢係多元化嘅植物濃縮素嘅來源啦。例如係一啲乙種嘅胡蘿蔔素，跟住有一個甲種胡蘿蔔素、葉黃素啊，同埋玉米黃素等等啦。咁所以咧，大家咧都要識得揀一啲補充品去補充啦。咁至於 Omega 3咧，其實就係一啲必要嘅脂肪酸嚟嘅，因為咧佢可以減低到發炎嘅反應啦，同埋對於小朋友嚟講咧，Omega 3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腦部發展啊、視網膜啊、神經系統啊，非常之有幫助，亦都可以咧幫佢哋提升到學習能力啦，同埋專注力，而且仲會靈活啲添㗎喎。仲有一隻咧就叫做玉桂精華啦，玉桂精華咧其實係一啲草本嘅成分嚟嘅，咁玉桂入邊咧可以幫助提升同埋鞏固免疫力啦，抑制一啲敏感嘅反應啦，減低組織胺同埋抗炎嘅效果。咁我今日條片嘅總結咧就係話過敏症咧其實咧係因為我哋免疫系統出現咗問題而出現嘅。咁我哋咧一定要處理翻呢個情況啦。咁由腸道健康開始啦。咁同埋咧任何嘅敏感藥啊、類固醇咧，其實真係只可以舒緩翻嘅症狀，而唔係可以根本嘅方法。咁如果要根本嘅方法咧，就要透過我哋自身咧去改善翻體質啦。頭先我講嗰堆營養素咧都係只供大家參考嘅啫，因為咧始終每個人嘅體質唔同啊。我食嘅份量同你食嘅份量唔同啦。咁如果咧你身邊係有朋友啊，或者你自己啊，都係有頭先我講嗰啲可能係有敏感症狀嘅問題啦，都歡迎你哋 PM 我啦。因為咧我哋依家都有個限時優惠嘅，只要你 like、share 同埋留言俾我啦，就會獲得一次1對1嘅營養諮詢啦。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